先咧，今年嗰個太歲咧就去到嗰個五位即係正南方嗰度咧，就可以擺一啲嘅羊咧，擺隻羊咧就喺正南方，即係五嗰個位嗰度咧，就可以化咗個太歲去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馬咧就同呢個羊咧就地支六合啊，即係我哋話五味合啊，咁啊合咗個太歲，咁就可以就係減輕咗個太歲嗰個凶性嘅。咁你如果想要就係因為人五戌呢三合局嚟嘅，咁就合咗嗰個太歲。咁樣就實際做點做咧？我哋就話喺東北偏東嗰個人嗰個位嗰度咧，你就擺隻老虎啊，跟住咧就係喺嗰個西北偏西嗰個戌嗰個位度咧擺隻狗，咁跟住咧頭先講咧就係喺正南方嗰度咧擺隻羊。咁咧就構成咗嗰個寅午戌嗰個三合局咧，咁就合住咗嗰隻馬嘅，咁就變咗個馬咧就嗰個作惡嘅能力就會比較低啦，